無線耳機而家目前咧冇對好聽嘅話咧，可能試完呢一對 Noble Audio Rex 5咧會有啲新觀點喎，因為咧佢可能係用料最強嘅真無線耳機啊！大家睇埋落去咧就知道點解我會咁講噶啦，亦都知點解咧佢可以賣到成3880。咁一般真無線耳機咧都係賣1-2千啦，頂盡3000頭嘅價位啦。咁而 Noble Audio Rex 5咧夠膽賣到3880咧，除咗佢哋夠自信之外咧，淨係睇用料咧都可以睇到估中嘅原因啊。Rex 5咧係用一個類似入耳式監聽耳機嘅造型啦，足足用咗5個驅動單元，係講緊單邊5個單元喎。市面上咧都真係冇邊對真無線耳機咧可以用到咁多單元啊，都可以形容咧佢係怪獸級嘅規格啊。咁咧首先就分別係咧1個10mm嘅動圈啦，3個動鐵，同埋1個6mm嘅平板單元。咁動圈同動鐵單元咧，相信大家都會比較熟悉噶啦。咁而對平板單元咧，應該都會相對陌生。咁平板單元嘅特徵咧就係響應速度快，咁就可以咧準確還原到一啲微細嘅細節俾你啦，從而咧去提高更加強嘅解釋力噶。咁如果你好追求呢種取向嘅話咧，之後咧就可以多啲留意咧用到呢啲平板單元嘅耳機啦。咁我哋講翻呢對 Rex 5先啦，我手上呢一對咧其實就係同豐澤合作推出嘅 Limited Edition 嚟噶。一般版咧就係用咗綠色做主調啦，而呢款限量版咧就係用咗經典嘅藍橙互補色做呢個設計主調嘅。咁金屬表面嘅插電盒咧就係藍色，底部嘅名牌咧就用咗橙色。咁不過與其話係橙色咧，我自己覺得係更加少少似銅嘅顏色噶。插電盒嘅內部咧就係用咗呢一隻橙銅色啦。咁耳機機身咧都係用咗呢隻色為主嘅，而黑色嘅觸控面板咧亦都滲入咗呢啲橙銅色做一個點綴啦。而佢嘅出聲窿咧都好別出心裁，融入咗呢個 Noble Audio 嘅 logo。咁就比起咧綠色嘅一般版啦，我自己就會比較中意呢一款內斂啲嘅配色啦。大家又會中意邊款多啲呢？實際咧聽完呢一對 Rex 5之後咧，佢的確咧係我聽過嘅真無線耳機咧入面 top tier 嘅水準嚟噶啦。一對耳機好唔好聽咧，都唔係話堆料塞好多唔同嘅單元入去就搞掂。其實最重要咧係對唔同單元嘅調校，令到佢哋唔會互相影響啦，而係做到呢個互相咧協同互補嘅效果噶。而我哋咧如果真係買得呢個價位啦，都唔係淨係買佢嘅單元噶啦，而係買佢嘅調音啊。因為調音咧係最考佢哋嘅功夫嘅。呢一對5個單元嘅 Rex 5咧就好體現到 Noble 嘅經驗啦，同埋聲學實力。咁佢哋嘅調音師咧就有聽力學嘅博士資格啦，過往亦都推出過好多咧成10000蚊嘅有線耳機噶啦。首先咧我就試聽咗 YOASOBI 嘅 Heartbeat 啦，咁呢一首歌咧就係由佢哋嘅女聲咧到合唱團和音啦，到樂器咧一層層咁樣推進嘅。咁去到女聲嘅中高音咧都聽得出係好細膩流暢，而去到中後段嘅樂器同埋和音一齊出嚟嘅時候咧，每個部分咧都非常之清晰同埋好有層次咁樣還原，係完全咧唔會打晒膠咁樣嘅。而我最中意嘅咧就係合唱團咧唔同聲部唱嘅時候咧慢慢推進嘅感覺啊！咁耳機咧，我覺得係還原到咧好似現場聽嗰種咧廣闊嘅聲場同埋臨場感。咁喺5個單元分工之下咧，呢種複雜嘅音樂咧都可以好鬆容咁樣傳達到俾你聽嘅。而我喺聽 Baby Monster 嘅 Drip 嘅時候啦，樂器同埋人聲咧都係非常之緊湊同埋短促嘅。Rex 5咧嗰個響應速度咧都夠快喎。咁中低頻咧係比較呈現到有足夠嘅力量啦，之餘咧仲非常之有彈性添。咁不過咧喺預設嘅調音之下咧就唔算係一個好強調低頻啦。咁如果咧大家中意再聽強啲嘅低頻嘅話咧，就可以入翻 App 度校啦。咁除咗有預設嘅6種調音之外咧，仲可以自己慢慢調校添。最後咧聽多首林家謙嘅4月物語啊。林家謙喺呢首歌嘅編曲咧，跟住個歌詞一路發展落去。Rex 5咧由開始嗰個低聲重唱啦，去到後段嗰個放聲咧，都係好忠實咁樣呈現到咧林家謙嘅聲線出嚟噶，連同樂器咧一齊帶動成首歌嘅情緒。尤其是咧前段嘅一啲尾音啦 ，Rex 5咧都真係做得幾細膩嘅。而 Rex 5咧係驚喜地咧喺唔同嘅曲風咧，佢都係可以應付得到，而且音色咧都係呈現得非常之唔錯噶。咁呢一個咧同佢本身咧比較均衡嘅調音咧，我相信都有啲關係。而呢3頻咧都係好忠實啦、好清晰咁樣呈現咗出嚟啦，去發揮咧呢5個單元嘅優勢嘅。整體音場咧都做得足夠嘅廣闊自然啦。我自己咧都比較中意呢種調音，因為咧我對樂器啊、人聲呢啲細節咧都相當之靈敏嘅嗰個聽覺，都係
嗰句啦，如果你中意咧偏向其他調音嘅風格嘅話咧，都可以入翻 App 嗰度咧自己慢慢教啦。咁不過講翻啦，今次咧我全程都係用 Android 機啦，去透過 LDAC 連接㗎。咁 Rex 5咧仲係會支援 aptX Adaptive 啦、AAC 同 SBC。咁我自己都試過咧連翻 iPhone 咁樣聽啦，的確落咗去 AAC 之後咧，對音色咧都係會有幾大嘅影響㗎。咁而 Rex 5咧始終都有硬實力喺度嘛，整體咧都係好聽嘅。不過咧我都係會建議咧搭配翻呢個 Android 去聽，先可以發揮到佢最好嘅音色啦。而今次咧 Noble Audio 咧仲同瑞典嘅 AudioDo 合作咧，去增加咗呢一個個人化聽力測試啦，同埋 EQ 嘅調整嘅。咁一樣咧都係喺個 App 入面就做到噶啦。咁大家咧戴咗耳機之後啦，個 App 咧就會分別喺左右耳機咧播放唔同頻段嘅聲音俾你，然後大家咧就去揀翻聽唔聽到嗰段聲音。咁成個過程咧都好快嘅，都係3分鐘左右。咁大家咧就可以獲得一條咧專屬自己嘅聽力曲線噶啦，仲可以睇翻自己左右耳咧對唔同頻道嘅靈敏度添。咁原來咧我嘅左右耳咧對中高頻咧都有幾大嘅差別㗎。咁然後咧個 App 就會按照翻呢條曲線啦，去提供相對應嘅 EQ 俾你。最特別嘅係咧，佢會 apply 入耳機啦，就算轉咗裝置聽歌咧，你都係可以用到呢個 EQ 㗎。咁我就係覺得咧，用咗呢個 EQ 之後咧，嗰個效果都幾明顯嘅。首先咧，成個聲場更加廣闊啦，人聲咧會厚翻少少俾我，但係咧細節咧都會再多少少。咁我自己咧如果有得揀咧，都會長開呢個 EQ 啦。至於咧主動降噪方面啦，佢唔係算一個 top tier 水準，但係都有中上啦。我會建議大家可以嘅話咧，就用佢跟機送嗰個海綿耳塞啊，因為咧嗰個物理隔音會做得更加之好啊嘛。而 Rex 5跟機咧其實係足足送咗成9對耳塞俾大家㗎。咁換咗耳塞之後，配搭埋 ANC 啦，我就會形容咗隔到大概70至80% 左右嘅噪音。咁坐巴士啊、搭地鐵都夠用嘅。咁如果咧行一啲繁忙嘅馬路咧，可能就會有啲吃力啦。講到通話收音啦 ，Rex 5嘅表現都唔錯嘅，背景噪音唔算明顯，人聲嘅話咧稍稍大聲咧都已經足夠突出同埋清晰㗎啦。至於咧去到電量方面啦 ，Rex 5咧刪咗 ANC 可以聽到7個鐘，開咗 ANC咧就有5個鐘。咁5單元咧的確喺電量上咧會有啲蝕底嘅。比較好嘅係咧，本身呢一個唔算大嘅充電盒咧係可以額外提供到25個鐘頭嘅續航力㗎。我咧 Rex 5單次續航可以做到更長咧，咁就更加好啦。咁試完呢一對 Noble Audio Rex 5啦，佢用料好足，亦都做足調音，將佢最好嘅音色啦，呢個耳機最核心嘅功能咧，都做到最好咁樣俾你噶啦。咁而如果咧大家親身試過之後咧，就會感覺到佢嘅音色咧，的確係真無線耳機入面嘅 top tier 嚟噶啦。除此之外啦 ，ANC 啦，個人化嘅聽力曲線啦，同埋其他功能咧都做到俾大家。咁係電量咧同其他品牌咧相比起會有少少輸蝕啦，但係咧睇埋其他部分嘅表現咧，我都覺得係可接受嘅。咁唔知大家會唔會想試下呢一對3880嘅 Noble Audio Rex 5咧？歡迎留言討論下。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如果中意嘅話咧，記得 comment、share、like 啦，同埋咧 share 埋俾朋友睇啦。千祈唔好唔記得我嘅 Instagram， 一有新片咧就會即刻通知你噶啦。我哋下次再見。